爸已經過咗新一年啦，伊莉娜，就係今日5月5日，你記唔記明日？嗰日好凍，仲落緊雪，我就難過到要死，你就暈咗，瞓咗喺度喐都唔喐。嗰陣時，屋企嘅鐘聲響咗12下，我記得好清楚。每年莫斯科一到5月，就好似而家呢個時候咁，啲花就會開晒，好暖，好光猛。11年啦，但係每次諗翻起，我都好似琴日至離開嗰度咁。今朝起身，我見到啲花開晒，一片陽光，充滿春天嘅氣息，我嘅心情就唔知幾激動，幾想翻去莫斯科。天氣真係好好啊！我今朝起身一洗完面，突然之間覺得我已經識得點樣去生活啦。所有嘅人，無論係邊個，都要去工作，都要自己流汗去工作求生活。只有佢咁樣，佢嘅生命先至有意義同埋目的㗎。我覺得咧，我而家想工作嘅慾望咧，好似大熱天時你想飲啖水咁強烈啊！翻去莫斯科結束呢度嘅一切，賣咗呢間屋，翻去莫斯科，去莫斯科工作。瑪莎，唔好再吹口哨啦！爸爸未死之前，每逢命名日，屋企總係會嚟30-40個軍官。你冇話今日冷清清咁，一個人都冇。我親愛嘅妹妹，我祝你健康同埋快樂。我今日應該飲啲酒。今日成日可以喺屋企，我心情都舒服咗。我覺得自己好似後生咗咁。其實我只係得28歲。願上帝保佑我。只要有上帝保佑，一切都會成功㗎。我諗咧，我哋今年秋天之前就可以翻去我哋住嘅地方，嗰度係我哋故鄉。我哋出生喺老巴斯曼街，翻去莫斯科，越快越好。妹妹啲人幾時到啊？佢哋應承咗今晚會到㗎，唔知係幾點，但係佢哋好快就會到㗎啦。今晚係我做嘅蘋果批，咁多位先生，快啲嚟啦！今晚佢哋應承咗今晚會嚟㗎。係啦，今晚威爾神明都會嚟嘅。好啊，好歡迎添。佢就快俾人調走啦，所以我哋要好好聚一聚啊！佢咧係為數唔多喺莫斯科嚟嘅人，佢今年40幾歲啦，但佢一條白頭髮都冇㗎。我哋爸爸係做炮兵連長，佢喺同一個地方做軍官，佢喺莫斯科返學，喺莫斯科工作，佢喺度工作咗好耐㗎啦。而且喺莫斯科嗰陣，
佢成日都嚟我哋屋企㗎，所以對爸爸嘅印象就好深刻。但係咧，對我哋就冇乜印象，除咗馬莎。威爾薩明係一個好好嘅人。我真係唔能夠相信，今次見到佢咧，我都唔好認得佢啦。所以將來嘅我哋都一樣，冇人會記得我哋同我哋嘅生活。咁真係好難講嘅，話唔定將來嘅人係會覺得我哋嘅生活係偉大嘅，係高尚嘅，係值得敬慕嘅，都話唔定㗎。佢咧喺莫斯科嚟㗎，佢而家準備要翻去嗰度啦，而我哋咧都準備翻去莫斯科嗰度住啦。最緊要嘅係佢好錫我哋啊，尤其是馬莎。馬莎，佢好錫你。我都好喜歡佢。佢成日同我講，如果一個人可以有第二次生活嘅話，咁會係點呢？如果我哋完全知道自己係點嘅，如果我哋第一次已經發生咗嘅生活只係一個草稿，然之後我哋從頭嚟過，咁我哋每一個人都一定會努力咁唔重複翻第一次嘅生活，至少我哋會創造一啲新嘅生活環境咯。佢真係個好體面嘅人啊！好可惜啦，佢有個有病嘅妻子，佢妻子成日紮住一條好似少女咁嘅辮，講嘢語無倫次，仲成日想尋死。但係佢都依然忍受到佢。無論如何，佢今晚都會嚟㗎。係啦，今晚咧，圖森巴克都會嚟㗎。圖森巴克，嗰位成日嚟我哋屋企嘅男將，德國人嘅氣質咧喺佢身上面簡直所剩無幾嘅，或者咧係得翻耐性同埋固執啦。佢同我講啊，一個龐然大物正向我哋嗰度壓過嚟，冇幾耐之後咧，我哋對社會上面嘅懶惰、冷漠、勞動嘅偏見、頹廢嘅飯碗都會一掃而空。我要工作，再過25年到30年嘅光景，人人都要工作，係人人。於是乎，我去咗電報局返工。呢個其貌不揚、熱愛工作、充滿行動力嘅人，佢每日傍晚都會送我返屋企。佢成日都話佢愛我。佢話你蒼白、美麗、迷人。你嘅蒼白咧，好似光一樣照亮咗我嘅黑暗。你好靚啊，伊莉娜！你同你嘅生活都一樣咁靚。佢話佢今晚會嚟同我求婚啊！只可惜啊，我並唔愛佢，我都唔渴望同佢談論愛情。伊莉娜，如果你係聽我講嘅話，我就以姐姐嘅身份，以朋友嘅身份同你講。你嫁俾佢啦！你要知道你尊敬佢、睇重佢㗎嘛，係咪？更何況佢係一個善良正直嘅人啊！今日咧，費多契克咧擺咗副牌啊，牌陣好靚㗎。安德烈會成為教授，我哋會離開呢一度，我哋會莫斯科。安德烈係我哋嘅學者。佢識好多嘢㗎，又識拉小提琴，又係地方自治會嘅秘書，仲有一段婚姻。佢一句講晒就係一個全能嘅人。但可惜嘅係，佢娶咗娜塔莎呢個鄉下人，佢着衫嗰啲品味，我唔知應該話佢老土好定係點，直頭係寒酸啊！佢成日都着嗰條淡黃色嘅短裙，上面鑲住啲咁老土嘅珠片，仲襯件紅色嘅衫。面洗完又洗，身好似發光咁。馬莎，安德烈講過，娜塔莎係一個好正經嘅人，佢愛佢嘅妻子，尊敬佢，佢想所有人都尊敬佢，我哋都應該尊敬佢。今日學校想我做校長啊，但我太攰啦，我諗我會拒絕，或者。今晚安德烈會帶啲有出息嘅同事嚟呢個舞會，或者會遇到一個男人，或者無論如何，費多契明今日擺咗副牌啊，牌陣好靚㗎。安德烈會成為教授，我哋會去莫斯科，我哋會搭火車去莫斯科。
冇啲人幾時到啊？佢哋應承咗今晚會到㗎，唔知係幾點，但係佢哋好快就會到㗎啦。今晚有我做嘅蘋果批啊！咁多位先生，你快啲嚟啦！今晚佢哋應承咗，今晚就會到㗎啦。好啊，多謝。係地方自治會嘅主席啊，佢會送鮮花俾我哋啊！我唔中意呢個人啊，點解要請佢嚟啊？我冇請佢嚟喎。阿莎，你好似唔係好開心咁嘅。馬莎最近都唔係好開心啊！佢18歲咧就結咗婚，嗰陣時啊，佢以為佢老公係全世界最聰明嘅人啦，但佢而家就唔係咁諗啦。喂，都係啊嘛，你自己講嘅，你話佢一啲都唔了解你。今日下晝4點嗰陣啊，馬莎咧同傅烈金一齊去咗校長室嗰度啦。去到校長室嗰度，我聽到佢話，佢根本咧唔中意傅烈金同佢嗰啲朋友、嗰啲教職員朋友一齊嘅時候，佢就覺得好難受。你根本就覺得你嘅婚姻好失敗。我而家知啦，無論係邊個都要去工作，都要努力去工作。哎呀，好攰啊！我唔中意我份工，我覺得好痛苦啊！我睇唔起嗰啲俾工作我做嘅人。哇！我需要去工作慾望就好似大熱天時想飲啖水咁強烈啊！哎呀，好攰啊！我唔想做嘢啊！我啲工作點解咁啲工缺乏詩意，缺乏思想內容，我好似機械人咁啊！你好惡啊，馬莎！既然我惡就唔好同我講嘢。我知你哋唔開心，睇咗唔開心好快就會完結㗎啦。我覺得你會離開呢一度，我哋會去莫斯科㗎。我唔可以唔講啊，係歸安德烈。你知唔知佢攞咗我哋間屋銀行抵債？佢係咁賭錢，而家全城人都議論緊我哋。我仲聽到啊，Natasha 同埋地方自治會嗰個主席喺度唔三唔四。Natasha 係一個好正經嘅女仔。安德烈係地方自治會嘅秘書，佢係唔會咁做㗎。關於間屋嘅事，佢應承過我㗎，佢唔會再賭錢，佢戒咗賭㗎啦。佢係我哋嘅學者啊，你睇下呢個相框咧，係佢親手整㗎。無論如何，安德烈都係我嘅信念。我成日都覺得人係應該有個信念㗎，或者追尋一個信念。如果唔係，佢生活係空虛、空白㗎。我喺中學工作呢4年，我總係覺得我嘅青春同埋我嘅努力，好似喺我身上一點一滴咁樣流走。唯一冇消失到嘅，越嚟越強烈嘅，就只係剩低一個夢想，翻去莫斯科，越快越好。我相信，如果我嘅慾望夠強烈、夠大聲嘅話，上帝一定會聽到㗎。
幾時到啫？佢哋應承咗今晚會到㗎，唔知係幾點，但係佢哋好快就會到㗎啦。今晚有我做嘅蘋果批啊！到先生，快啲嚟啦！今晚佢哋應承咗，今晚就會嚟㗎啦。我愛，你愛，佢愛，我哋愛，你哋愛，佢哋愛，你好煩，你真係好煩啊！你咁，我今晚係唔會翻嚟嘅，你唔好再揾我。生活係值得期盼嘅，係點解我嚟到呢個小鎮之後，我生活未曾美麗過嘅？呢度好凍啊，好多蟲啊！我唔中意冬天啊！我已經就嚟唔記得夏天係點，我就嚟窒息㗎啦！馬莎，你唔好再咁講啦，你講到我都想喊啊！今日應該係開心嘅日子嚟㗎嘛，今日陽光幾好幾溫暖啊，生活係值得期盼㗎。真係好憎呢啲蟲啊！我同意啊！呢個小鎮係腐臭㗎。我哋出世喺莫斯科，我哋係名門，爸爸係炮兵連長，佢係個將軍。自從佢被派到嚟呢度之後，我哋就離開咗莫斯科，已經11年啦。呢個小鎮就係充滿住嗰啲粗魯、冇禮貌、冇教養嘅人。我每一次見到佢哋，我都覺得好辛苦。佢哋半句冇禮貌嘅説話都覺得令我心情煩亂啊！所以每當我丈夫同佢啲教員同我一齊嘅時候，我就覺得好難受。因為晏晝4點，佢叫我去校長屋企，佢嗰個校長為教員同埋佢哋家屬安排咗一次遊覽，啲煩悶又無聊嘅遊覽。呢種小鎮生活係應該被詛咒㗎。我哋俄國人明明就係特別容易感染到高貴嘅思想，但係點解我總係覺得我哋嘅生活係咁貧乏嘅？爸爸仲成日叫我哋讀書㗎，我哋同埋哥哥都識得法文、德文同埋英文，我仲識得你喺呢個小鎮生活，識得3個語言係一種不必要嘅奢侈啊！唔單止係奢侈，直頭負累，好似生咗6隻手指咁啊！呢個城啊，根本冇人識得音樂。你彈琴好好聽㗎，馬莎。一個彈琴咁好聽嘅人，偏偏呢度就冇人識得欣賞。可憐嘅馬莎，翻去莫斯科啊！翻去莫斯科嘅話，你就可以再一次感受到夏天。我每日都喺中學度教書，就要受嗰啲女仔嘅氣，教書教到傍晚，我真係好攰，好頭痛。我覺得自己好似衰老咗好多咁。校務會議啱啱開完，我哋個女校長病咗，我而家要代理佢嘅職務，我真係好攰，好頭痛。熱愛工作，但喺呢個小鎮入邊嘅工作，缺乏詩意，缺乏思想內容。今日嚟咗一位打電報嘅太太，佢想打電報俾嗰個佢住喺薩拉托夫嘅細佬，話俾佢聽佢個仔死咗。但係佢點樣都諗唔起個地址啊！於是乎，嗰個電報淨係打到去薩拉托夫就完咗。而我呢，我就講咗好多好無禮嘅説話。我已經24歲啦，我覺得我嘅光陰喺度消散緊，我覺得我老咗、醜咗。
馬莎今日都好靚。老咗好多嗰個係我。但我今日成日都可以喺屋企休息一陣，我覺得自己好似後生咗咁。其實我只係得28歲。不過如果我諗我早結咗婚，可以多啲時間留喺屋企，咁會好得多。所以伊莉娜，你要嫁俾男爵啊！你要知道，結婚唔係為咗愛情，係為咗盡自己嘅責任。至少我係咁諗㗎。如果有人同我求婚嘅話，只要佢係一個正經嘅人，我都會嫁俾佢。結婚唔係為咗愛情，係為咗盡自己嘅責任。我從來都冇愛過人啊！我一直以嚟都夢想住愛情，由好早好早之前我就一路夢想住愛情。但係我心好似一座好貴重嘅鋼琴，但係我唔見咗鎖匙，於是我就咁將佢鎖住。我一直等緊我哋可以翻去莫斯科，咁對莫斯科我就可以遇見嗰個我心入邊所想嘅嗰個愛人啊！妹，既然上帝要你嫁俾佢，你就嫁俾佢啦。你要知道喺呢個小鎮入面，女人最好嘅歸宿就係結婚。仲有瑪莎，威爾臣係一個好有教養嘅人，佢今日就要走啦，你要同佢好好道別啊，知唔知啊？咁多位先生，你哋快啲嚟啦！我今晚會好好招待你哋㗎。或者今晚安德烈會請一個有學識有教養嘅男人，或者我會遇到個男人，係啊，或者我會，無論如何，爸爸已經過咗新一年啦。伊莉娜，就係今日5月5日呢個命名日。我今朝起身咧，見到啲花開晒，一片陽光，充滿春天嘅氣息，我嘅心情就唔知幾激動啊！係。今日都唔知點解我覺得天氣咁好嘅。我覺得而家咧，自己好似坐咗喺個帆船度咁，頭頂咧係一個廣闊嘅藍天，上面仲有啲又肥又白嘅雀仔喺度飛嚟飛去。今日會嚟嘅先生咧，可以改變我哋嘅生活。如果你唔可以憑自己嘅努力翻莫斯科，我希望佢哋可以帶走我哋。我諗我冇辦法同威爾臣到。自從我識咗佢，我覺得我生活開始變化。佢同我講，佢話我係一個出色嘅、美妙嘅女人。出色嘅、美妙嘅女人。然之後呢排我成日都會諗起爸爸仲喺莫斯科嗰陣時，成日會哼嗰首歌。
我今晚會到，唔知係幾點，但係佢哋好快就會到㗎。今晚有我做嘅蘋果批，咁多位先生，你哋快啲嚟啦！今晚佢哋應承咗，今晚會到嘅。係琴日嗰位太太，佢喺度喊緊，講緊啲關於死亡嘅嘢。有人嚟啊！我希望係佢哋啦。係啊，我真係好驚啊！我覺得你咁樣做得好啱啊，咁樣好應該㗎。哇，不如搞咩啊？我啱啱返到屋企，得啦，我會俾佢㗎啦。我哋陣間廣場見啦。好啦，拜拜。朱總做咗花。乜搞生日要咁隆重㗎？我個女有冇喊啊？你今日做咩着呢條絲襪嘅？今日係好重要嘅日子喎。做咩啊？又唔吉你㗎？唔係同你件衫唔係好襯，有啲古怪咁啊！我有幾樣嘢要同你哋講。我炒咗保姆。咩啊？佢呢度工作咗30年咯喎！我真係唔明咯，點解我哋要留住個老太婆啫？我都唔明你啊！佢喺度冇嘢做啊！佢應該返鄉下，我哋唔應該縱容佢哋。我覺得凡事應該有個秩序，屋企唔應該咁多無謂嘅人。佢一係就瞓，如果唔係就坐喺張凳度，喐都唔喐。咁咪由得佢坐喺度咯？點可以由得佢坐喺張凳度啊？佢工人嚟㗎。而家我唔明你啊！我哋已經有個湊細路嘅，有個餵奶嘅，有個女工，仲有個廚師。我哋要老太婆嚟做乜嘢啊？對唔住，如果我有啲咩唔啱嘅話，對唔住，我唔係有心傷害你嘅。可能我哋教育有啲唔同啦，但係你呢個態度真係令我好難受，好辛苦啊！你太攰啦，而家我哋個女校長太攰啦。我個女入咗中學，我都驚你啊！我唔會做校長㗎，咁人哋會揀你㗎嘛？咁我會拒絕咯，唔做根本都做唔到。仲有安德烈啊！佢琴日喺俱樂部輸咗錢，輸咗200盧布。佢抵押咗間屋，夜還債。不過間屋同埋剩翻落嚟嘅錢，佢都留咗俾我。你講咩啊？佢話佢有錯，要你原諒佢。咁我同佢講：你哋係女人啊嘛，你哋有體恤金㗎。佢又冇喎。你哋有得揀啊！不過咧，佢而家匿埋咗啦。但間屋唔係佢一個人㗎，係我哋4個㗎。如果佢係一個正派嘅人嘅話，佢就唔會將都留俾佢。佢半個月之前先輸過錢，佢10月嘅時候又輸過錢，佢諗住輸晒間屋嘅錢，我哋就可以離開呢度啊！壞事一單。未完啊！最壞嗰樣嘢我都未講。頭先有一場大火，
基爾薩洛夫小巷全部俾人燒晒，死傷不明，好慘㗎！冇人話俾你哋聽咩？我同主席商量成立救濟災民會，我一陣間就去演講㗎啦。我將屋企嘅後花園開放咗，俾救護人員通過。夜晚咧，啲災民都會嚟住。我而家伊莉娜，你將你間房騰空一下。基爾薩洛夫小巷，我20年住喺嗰度，諗咗都係啊。馬莎，我諗你都係去翻你丈夫屋企住咯。我哋屋企唔夠位啊！你好煩啊！你真係好撚煩啊！你點可以用啲咁嘅字眼㗎？講真啦，以你嘅容貌、你嘅儀態，喺上流社會係受人尊重㗎。不過你行為太粗魯啦！你收爹啦！你好嘈啊！你會嘈醒我個女㗎。我今晚邊度都唔會去，今晚呢度會有舞會。咩話？你哋3個就係等舞會啊？我真係唔知你等邊個嚟啊！出邊情況好差，其實啲人係生係死都未知啊，點會嚟啊？啲衫咧，我會攞去捐咗佢。親愛嘅伊莉娜，恭喜你命名日啊！祝你生活愉快。Natasha 係一個好正經嘅女人，安德烈愛佢嘅妻子，我哋要尊敬佢。佢係唔會將間屋俾 Natasha 㗎。佢今朝仲送咗呢個相框俾我。Natasha 真係一個好好嘅人啊！佢同我講過，佢話我係一個出色嘅美妙嘅女人。我親愛嘅姊妹，我有啲嘢要同你哋講，我一定要講，我諗我一定要講晒出嚟，我先會覺得舒服。呢個係我嘅秘密，我只會同你哋兩個講，之後我唔會再提，都唔會再同任何人講。我已經冇辦法再忍啦。我愛上咗一個人，而佢都愛我。佢話佢愛我對眼，佢愛我嘅動作。佢話佢發夢都想同我一齊，而我都愛佢。佢話佢想同我一齊生活。佢叫我今晚俾個答覆佢，我諗我會應承佢㗎。只要佢出現嘅話，即使佢有老婆仔女，即使我有丈夫，即使我哋兩個唔可以結婚，只要可以同佢一齊，只要可以同你呢個好好嘅小鎮生活，我願意。瑪莎，你唔好再講埋啲咁嘅嘢啦。但係我可以點啊？
奇怪。之後我同情佢咗之後，我已經愛上咗佢。我愛佢嘅所有嘢，我愛佢嘅一切。我愛佢嘅聲音，我愛佢講嘅嘢，我愛佢所有嘅不幸同埋佢兩個女。我愛佢。呢個係命中注定嘅。我愛佢。好得人驚係咪啊？呢個係啱嘅係咪啊？我想問你，我哋以後會點樣過啊？我哋嘅將來會係點啊？我哋睇一本小説嘅時候，我哋成日都會覺得入邊啲劇情好老土，我哋全部都知道。但係當你真係戀愛嘅時候，你會發覺原來自己乜嘢都唔識。你只可以靠自己嘅情況去決定你應該要點。我親愛嘅姊妹，我已經講晒我要講嘅所有嘢。我以後就會好似我哥你嘅小説入邊嗰啲癲佬咁，唔再出聲，永遠沉默，沉默。我決定好啦，我尊重男爵，我敬重佢，佢係一個好出色嘅男人，我會嫁俾佢，我會做佢嘅太太，我會對佢溫順、忠實，只係冇愛。如果佢可以活着咁返嚟，如果佢今晚可以出現嘅話，我可以聽日就即刻同佢哋結婚。只有咁樣，我哋先可以返去莫斯科，返去莫斯科。馬莎，你會記得起夏天嘅樣，而我而家亦都會變得年輕。世界上冇第二個地方比起莫斯科更加好，只要返去莫斯科，我哋嘅生活就可以重新開始。馬莎，你去邊啊？馬莎，你喺邊度啊？我開過，我唔要再行入呢間屋嘅任何一步，我唔會再返嚟呢間屋，我哋仲要去莫斯科㗎，馬莎。今日係我嚟到小鎮嘅第3年，我對呢度係充滿感情㗎，所以發生呢啲事，我真係覺得悲痛萬分。我向主席提議成立救濟災民會，請大家唔好恐慌，我會準備物資同埋籌錢去幫助大家㗎。講真，你哋應該覺得我好虛偽，點樣唔恐慌啊？呢個地方明明從頭到尾都唔值得我哋感激，
喺我背後話我係小三，話我勾引主席。但係好似我呢種賤人喺呢咁難地方，周圍都係啦，唔係咩？我哋冇辦法啊，我哋冇出路啊！所有人都係腐爛嘅，眼睛都係死去嘅目光。有時候我真係覺得生同死根本就冇分別。我講笑啫，大家各位，我哋放棄一切嘅幻想，生活仍然係要繼續㗎。之後嗰個禮拜，我會開放我嘅屋企俾災民住，我哋會採取積極嘅措施去幫助大家。我已經知道啦，我哋唔會返到去莫斯科，我哋永遠都唔會返到去莫斯科。由聽日開始，我會去做校長，時間會消失，我哋會一去不返。我哋嘅一切會被後世遺忘，我哋個樣，我哋嘅聲音，後世嘅人都唔會再記得。但係我哋嘅苦難，定會化做後世人嘅幸福。到時和平同埋幸福就會主宰住呢個世界。我相信一定會嘅。一定會有呢一日嘅。到嗰陣時，啲人會明白點解我哋而家過緊啲咁樣嘅生活，點解我哋而家要咁痛苦。到時唔會再有啲咩秘密，但係而家我哋要生活落去，我哋要去工作，只有去工作，我會自己一個人離開呢度，去到一間學校嗰度，將我嘅生命奉獻俾嗰啲有需要我嘅人。而家係秋天，好快就會到冬天㗎喇。到時白雪會將呢一度嘅嘢都蓋過，而我呢，我會繼續工作落去。我諗我親愛嘅妹妹，我
我哋嘅生命係未完結㗎，我哋一定要生存落去。總有一日我哋會明白點解我哋要生存落去，點解我哋要承受苦難。我哋幾咁希望能夠明白，我哋幾咁希望能夠明白，我哋幾咁希望能夠明白。